Hello 啊！我呢個係同公開嘅朋友講嘅，等先，我搞隻耳機先。Hello 啊，咁多位，我哋呢今次嚟到呢個鏡中鏡嘅歌曲討論啊。咁我哋今日係咪有啲咩新嘅玩法啊？新嘅玩法呢，我哋就為咗要更加清晰同埋有條理地去討論一首歌呢，我哋就會嘗試將佢清晰啲咁樣去講嘅。係點樣清晰法啊？例如基於呢首歌呢，我覺得首先我哋可以將成首歌無論係歌詞定係 MV 咧，都會分3個部分。嗯，係啊，咁又某程度上就同阿姜濤先生同小黑嗰陣時講嘅要求咧，就係將首歌有3個遞進嘅階段嘅，咁就係一個反抗啦，去到唔係逃避，跟住去到反抗，去到一個同自己和解，去了解自己嘅一個3個大嘅階段嘅，係啦咁樣，咁就嘗試去清晰啲咁去討論下呢首歌啦，係啦，即係唔好講到分析咁誇張，討論啦，討論就係我同我自己討論，同我同你討論啦，係啦，因為我同自己度討論咗一段頗長嘅時間，成個幾個禮拜啦，唔單止啊，尤其實上一集講完，唔係其實呢首歌最一出嘅時候冇諗過 YouTube 會講嘅時候已經有，因為我覺得我唔知點解嘅首歌對我嚟講係有幾深嘅體會嘅。唔係我哋都試下盡量令到自己有少少主流啦，即係我哋即係主流 channel， 我哋有 standard 啲咁樣。我哋頭先介紹下首歌先啦，係啊，係咁首歌係啊，咁首歌就鏡中鏡啦，即係演繹者即係歌手就係姜濤啦，係咁首歌嘅去到呢個地步，係啊，咁都要講講嘅。咁作曲填詞咁樣啦，咁啊填詞就係小黑啦，作曲就係 Gareth Tong 啦，咁啊編曲咧就有 Gareth Tong 啦、壞笑啦，唔識讀啊，死啦！啱啱先睇完嘅，其實係咧，你又要用呢個方式，又要我救你，跟住我哋文字部啊，字幕部又要我救你，咁樣好難做噶喎。Every Lie 係我記得 Every Lie 同埋呢個 Big Spoon 啦，咁就監製有Eric Chan 啦，係啦 Gareth Tong 啦，壞笑啦，咳新風啦，咁樣，係啊，咁又了解之後先發現，我原來唔單止呢啲人嘅咁樣，因為後邊牽涉到嘅就係，譬如姜濤喺訪問都有講，其中某一啲歌入邊嘅一啲 beat 嘅一啲 concept 或者 idea 咧，係源自Taisha 俾嘅一啲建議啊，咁樣或者唱法嘅建議啊，係咁。另外呢首歌去到最尾咧，都引用咗愛沙尼亞一個作曲家喺1970幾年咁上下，即係作好多年前嘅一個作品入邊嘅其中12個音節嘅音符啦咁樣，咁有嗰個叫做愛沙尼亞嗰個作曲家，好難讀嗰個名，叫做 Elvo Park 嘅一首歌叫做 Springer M Springer， 咁就都係即係佢直譯就係叫鏡中鏡啊，就係。咁而鏡中鏡呢首歌咧，你去睇翻喺某一啲譬如某一啲歌詞網啊嗰啲咧，佢係用嘅英文都用翻呢一個原本嘅嗰首歌嘅一個英文一個德文去譯做一個英文嘅，因為呢個頭先嗰個 Springer M Springer 係德文嚟嘅。係啦，咁你係意思就係鏡中之鏡嘅，即係其實同類中文一樣意思啦咁樣。咁而呢一首歌，佢基本上即係呢一首本身個曲咧，佢基本上同原本呢首歌喺前段，即係呢首歌好有趣嘅地方就係佢連音樂上都係有分唔同嘅段嘅。佢最初咧係有好重hip hop 或者一啲強拍嘅一啲音調啊，或者嘅嗰個旋律嘅，即係 pop music 嘅一啲。佢都唔係好 pop， 唔係 Canton pop 嘅 music 咯 ，pop music 咯，係 Canton 定係佢都唔算係咪叫 pop？ 佢就係 hip hop 啦，因為佢用嘅一啲重嘅 beat 咧，其實係一啲 hip hop 文化入邊叫做喺trap 嘅一個即係陷阱音樂延伸嘅一啲叫做當年喺芝加哥好紅嘅一啲叫轉頭音樂嘅hip hop 文化入邊衍生出嚟嘅一啲 beat，咁佢中間有好多重派嘢，或者一啲譬如佢 MV 都會有好多槍
聲啊，或者一啲血腥暴力嘅一啲元素喺度。係咁，但係去到中段咧，佢音樂嗰度咧，佢都會有一啲譬如歌劇嘅少少嘅 feel 啊。你見到有啲位係有，我等陣會再補充。咁到最尾就用翻一個極簡音，即係算係極簡音樂嘅一個愛沙尼亞作家嘅一首同名嘅作品做收尾啊。咁本身呢一樣嘢，我已經覺得呢個係可能係構成我當初覺得呢首歌好特別嘅其中一個原因，因為你會發現佢同香港好多歌好唔同，甚至係同佢本人之前嘅作品都好唔同嘅。即係我哋俾你睇之前係因為我覺得呢個 MV 好正嘅。我覺得呢個 MV 係，因為你喺香港真係再早啲，其實係少啲呢啲咁樣嘅，唔係情情塔塔嘅歌啦。首先，咁你都唔係個 MV 係嗰啲唔關首歌事噶啦。即係你以前咧好興有啲 MV 係唔關首歌事噶嘛，而佢嗰種關事嘅程度係某程度上係再延續多一個，佢係其中一版本俾你去了解首歌。係佢係其中一個 version 嘅演繹咯。係啦，演繹翻嗰個佢想表達嘅嘢。係咁，而我會覺得嗰樣嘢係好驚喜嘅，即係嗰下係會哇！其實呢首歌佢除咗 MV 之外咧，都係佢少有同時間有dance version 嘅一首歌嚟嘅。而其實個 dance version 都有少少故事，就係佢拍 MV 去到喺嗰個歌劇廳演奏廳嗰個位置，有啲時間剩，而佢就一剔過咁樣，同埋一鏡到底咁拍咗個 MV 嘅。拍咗個 dance version 出嚟，係啊，係啦，咁所以呢個係令到所有嘢係，我覺得好多機緣巧合下令到呢首歌成為佢係其中一首好聲力長、好特別嘅一首歌啦。咁係啦，咁去到而家我哋開始去討論嘅時候，就係講嗰首歌，我去了解首歌之後，對我嚟講有另一個意義嘅。首先呢首歌，我了解呢首歌嘅時候，對我嚟講，我都經歷咗鏡中鏡一次嘅，就係呢個逃避啦、反抗啦，同埋最後我去同自己和解，我自己都經歷咗嘅，係啦。咁我最初係都好逃避去講呢首歌，有少少嘅，係因為我唔係單止驚講得唔好 only 嘅，而係因為我覺得呢首歌你去了解嘅時候，某程度上你都係了解緊。即係好似係逼我去了解自己一次咁樣，係啦。我哋開始講下首歌啦。不呼吸多想消失，囤積的冤屈咁樣，即係佢頭三句，我會覺得係幾第一下，即係我覺得幾直白嘅嘢。小黑呢個填詞嘅方式係第一下已經好直白，而係幾裸露地咁同你講，我唔想唞，我唔想唞氣，我好想消失啦。咁點解啊？就係因為我囤積咗好多冤屈啊嘛。我覺得同埋有一樣嘢，其實係即係點解我哋呢一個 flow 係由之前講嗰孤獨病同埋呢個，因為點解一嚟就可以咁直白地，就係其實某程度上就係接住之前嘅嘢，我覺得有少少。因為呢首歌出現就係因為佢蒙着嘴攞咗21年啦，係啊，跟住然之後佢出咗首 Masterclass 去同呢個去嘗試去話俾人知啦，嗰種勇氣啦，嗰種想去推陳出新嘅一種勇氣啦。個 MV 就最初佢係我唔記得記唔記得，但係個 MV 最初係喺個隧道出嚟啊，係啊，咁嗰個感覺係佢有我幾欣賞嘅係佢唔係咧嗰啲捏住條頸或即係可能喺水底透唔到氣啊，好即係好具象嘅嘢，佢好表象嘅嘢，佢唔係嘅。但係佢其實首歌都俾你 feel 到佢嗰種好吃力、好窒息嘅感覺嘅，即係個 MV 係好窒息嘅。從連歌詞都係啊，即但係佢係用兩個唔同嘅表達方式表達緊佢好窒息嗰種感覺，而嗰種乜嘢令到佢窒息咧？佢唔係一個好表象嘅，我捏住條頸或者好啲人指住我壓力，而係佢我頭先喺咪前會講嘅係我會幾去將呢首歌 MV 入邊佢嘅表現，我唔會咁單止稱呼佢嗰個叫做舞蹈咯。對我嚟講，佢嗰個係形體嘅表現嚟嘅。佢呢首歌嗰個舞蹈係幾得意嘅，即係嗰種得意嘅程度，佢係有好多形體上嘅一啲，有啲似現代舞啦，或者叫做係咪叫現代舞嘅表現啦？佢亦都有一啲其他舞曲風或者舞種嘅一啲元素喺入邊嘅，係啊。咁我哋講翻頭嗰段啦，就係嗰個
不呼吸都有少少完全抑鬱啦。咁跟住再後邊就係講誰攀嗰級，再嗰級，天天好追逼我，而嗰樣已經令到你覺得哇好有壓力喎！即係我要點樣去？即係我好似要不停俾人逼住向上爬啊！我要不停咁樣追啊！後邊有好多人逼住我啊！嗰種感覺，咁個 MV 當然都係好符合到，因為你無啦啦條隧道砸醒，然之後你跑係咩？因為你恐懼緊一啲嘢咯。係，因為你唔知道幾時先至係即係叫做做到，或者幾時先至叫做合格，對佢哋嚟講即係對後面追住佢嗰班人嚟講。係，跟住嗰種有好多人俾好多壓力啦，嗰種好多人有俾好多指教啊，嗰種好多批評啊，好多評語嘅一啲生活啦。咁你再跟住落去就係專業項目啦，比心永不變的標誌啊，姜 B 不想被稱得意啊。係因為出呢隻歌之前，好多時都仲係停留咗喺最開頭全民造星嘅時候嘅一啲形象啦。係啊，咁無論當時係 fans 也好，或者係其他唔係特別識嘅人都好，第一時間嗰個年代我自己都聽啦，即係我自己聽都會覺得咪姜 B 咯，一出道嘅時候。即係你好容易有呢個稱呼咯，係啦，好老實嘅，就唔一定有惡意嘅，即係我相信都好多人都係冇惡意添嘅，即係純粹係一個稱呼嚟嘅啫。咁但係就可能佢自己都會有一啲位就係都想有啲改變或者有啲成長諸如此類咁樣，即係佢唔想永遠都淨係停留喺嗰個自己度咯。唔係或者咁講啊，即係我去理解咧，係其實佢唔係介意你咁叫佢，但係佢唔想你淨係覺得佢得意，係啊，佢唔係想你淨係覺得佢係咁表象嘅嘢。咁而其實去到呢首歌出現嘅時候，你諗下佢之前都已經出咗 Masterclass 啊其他歌嘅時候，其實佢唔單止係想表達呢樣嘢，其實應該咁講，我好明白佢嗰種內心嘅就係，哇，其實我都已經出到 Masterclass 咁嘅歌，你都唔好淨係話我得意啊，不如係咪？咁不如嘗試去了解我有其他嘢啊，或者即係我想表達嘅嘢，你可唔可以睇到啊？咁樣啦，點解要逃避？點解要去抗拒嗰啲嘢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唔係咁噶嘛，我唔係淨係咁啊嘛，佢係一種剖白自我嘅歌，即係佢係某程度上係廣東話解剖書咁樣啦，係啦。咁啊跟住再落去咧就係K-pop Cantopop 者比較怎可以啦。其中某程度上都講咗呢幾年香港樂壇面對緊嘅一個問題。係咁就你老實講嘅，我自己作為呢一年都多咗聽 K-pop 嘅人咧，係兩樣唔同嘅嘢嚟嘅。係啊，因為個文化或者係成個風氣都係唔同嘅。我覺得 K-pop Cantopop 我諗每個地方嘅 pop 都正常係唔同嘅，J-pop 都唔同啦，係咯。咁但係正咧有趣嘅地方係呢一首歌，我會覺得喺頭呢一段咧係幾 K-pop 嘅。佢唔係抄，唔係乜，而係我覺得係一樣幾新嘅風格嚟嘅，亦都係嘗試去話就係其實 Cantopop 同 K-pop 唔係淨係去比較啊，係啊，某程度上你係唔同嘅嘢啦，而你可以互相去學習或者互相去 inspire 對方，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歌詞講到呢個位就係不偏不倚走音咁樣啦，即係走音呢一個和聲，佢仲要特登係走地音咁樣唱走音呢個字啦，係咁某程度上係一個自我諷刺啊。係啊，即係呢樣嘢係我覺得，即係你已經好奠定到，即係頭呢一段已經好，頭呢段主歌已經好奠定到你基本上呢首歌嘅一個主要嘅框架，就係我係嘗試去用我自己嘅故事去講我嘅感受啦，我見到呢個時代嘅嘢啦，或者我去諷刺緊自己啦咁樣，係啦，咁我成個 MV 呢一段，即係成個 MV 頭一段都係喺隧道出去天橋，然之後有好多車啊。喺中間會俾人追，有啲拳打腳踢嘅嘢啦，其實幾爽嘅。我好耐冇喺香港嘅 MV 見到呢一類嘅動作嘅，都拍得幾有 heart 喎。即係好有條天橋啦，係嘛，首先，然之後有堆車啦，有堆有做動作嘅演員啦，動作演員有帽子啦。喺 MV 已經少見咗好多。係啊，你同埋個 MV 個 version 同歌 version 唔同 ，MV version 頭嗰段係有啲拳打落去嘅聲噶嘛。即係嗰個沉浸感係好強嘅。咁跟住主歌，即係跟住就下一段主歌啦。咁就講緊係幾多 like 數先算應得？呢樣嘢就係
我覺得呢句歌詞係我會覺得係幾有signature嘅一個位啊。究竟啊，其實我要幾多 like 數先？即係我究竟我要幾多 like 數先係認得？咩叫即係呢樣嘢係幾無力感重啊！我都幾中意嘅呢句啫，即係正正就係好，我覺得係點講呢？你有少少代入感嘅人，其實都會覺得幾有趣嘅。就係、咦係喎，好似無論幾多或者幾少，都會有唔同嘅聲音出嚟，唔同尺啊！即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尺啊嘛。係咪唔同聲音？係一來係咁，個問題就係其實唔我反而會退一步講嘅係，其實根本係唔應該有呢一個所謂應得咯。因為你好多人都會講，究竟每個人把尺唔同啊，你呢首歌幾多為之應得？衍生到就係好多討論啦，即係譬如佢掂唔 deserve 呢一個地位啊呢樣嘢啦，或者呢首講到即係狹義啲嘅，呢首歌有幾多個 view 數你先值得啦？呢首歌你係咪有8000 like 你值唔值啊？你應唔應得啊？其實根本係唔係唔應該有應唔應得呢樣嘢咧？因為其實你數量你冇個你點樣去衡量呢樣嘢咧？即係香港700萬人，呢首歌咧，我覺得佢首歌咧有幾多分，所以咧佢就應該有16000個 like 咁樣，冇噶。其實你冇嗰把尺嘅，因為你每人把尺唔同啊嘛。即係當大家嘅度量衡都唔一致嘅時候，其實就根本你冇得去衡量，冇一個客觀去衡量呢首歌幾多 like 數應得咯。除咗講佢之外咧，亦都講緊現今呢個網絡世界生態啦。即係究竟你做一條片，你做 YouTube、IG 所有嘢，究竟要幾多 like 數先叫做我覺得 like 數只係一個咩嘅？一個代名詞嚟嘅啫。其實係個聲音。係個聲音啊，或者嗰個所謂嘅即係大家嗰把尺咯，係啊。截至呢一刻為止啦，我會理解嘅，或者我自己個感受係，其實我都會去反思一樣嘢。我去睇人哋嘅片或者人哋嘅作品，我應唔應該去用佢值唔值得有咁多人聽，值唔值得咁多人睇？而調翻轉，你應該係咪去諗嘅就係我應該點樣去？我欣唔欣賞呢首歌 only 咯？即係你可以嘅，你可以話我覺得呢首歌唔啱我聽，或者我對我嚟講佢觸動唔到我 OK 嘅。係咁，但係咪捉嘢晒咯？咁但係唔係真係可以再去行多一步，或者即係再踩多一步係你唔 deserve？咁樣呢，係啦，呢樣嘢係我覺得係真係某程度上係一個反思嚟嘅，冇錯，係應該要反思嚟嘅咁樣。咁佢跟住真係幾多次要逼我屈實啦。佢會俾人笑好多嘢，係啦，即係呢個係網絡生態啊。除咗網絡生態，都係一個而家現今社會人與人之間溝通嘅一個生態嘅。即係好多時就係我哋會 bully 一啲人啊，或者我哋會一齊集體去嘲笑一啲嘢啦。而呢樣嘢究竟係唔係作為而家2022年嘅一個年代嘅人應該要有或者仲唔去反省嘅一啲嘢咧？係啦，幾多生死使我哭泣，幾多苦笑遮我抑鬱啦。係啊，咁基本上呢度都係講緊佢一啲控訴，佢呢種係佢一種好壓抑去逃避，然之後佢開始接住嚟緊下邊想去反抗嘅中間嘅轉捩點啦。就係佢去問自己，我問呢個世界，問自己，究竟我要做到點先得啊？我要點樣先可以？一個迷惘，一個即係呢一段時期就係佢嘅迷惘，或者係唔知點做，或者諗緊應該即係嗰種無力感，或者要點樣去尋找嗰個出路咁樣咯嘅一個位咯。係啊，即係佢係延伸到後邊副歌講嘅嗰度開始反抗嘅嗰個位啊嘛。因為你去到即係佢呢個係層遞嘅轉折。我覺得小黑呢個詞呢個位係填得好好嘅，係佢真係講緊我由好逃避好抗拒嗰樣嘢，去到我而家準備去反抗噶啦。而我點解會去反抗？因為你一定有呢個轉折嘅，你一定會去懷疑，你去逃避，但你要問自己點解？點解？我要幾多？我要做幾多先夠啊？我要點先夠啊？跟住佢就變一火獨舞啊，盡做大路，變身火獨舞，每步逐步每步咁樣啦。咁啊，去到下邊咧就係開始反抗啦。後邊副歌啦，就係以一首歌曲數8字，賜我力量，用力數啦。咁呢個成開始係首歌嘅精華啊。咁無論係小黑嘅自己訪問
文都好定咩都好啦。我覺得譬如呢幾個 keyword 嘅，譬如用盡力用力掃嗰個掃雪個掃啦，去到後邊上在掃即係掃地個掃啦，呢啲係一啲 keyword 嚟嘅，係令到成首歌好有一個重嘅位，令到你去跟住佢 groove， 跟住佢喐嘅。唔係，我想表達少少嘅呢個位。請講。即係呢一段對我嚟講咧，其實就係、某程度上就係印證翻，譬如 Masterclass， 我會覺得佢係嘗試緊用一啲作品或者用一啲言論也好，去嘗試去解釋或者係去話俾人知，其實佢想做啲乜嘢，佢真正嘅目的係啲乜嘢嘢，即係所謂嘅目的係講緊佢譬如喺呢一行入邊，佢想做到啲乜嘢，帶到啲乜嘢俾大家。我唔係係成個人生嗰種啊，唔係喺隻歌入邊㗎，係。係，咁但係我會想講就係嗰個字個 keyword 就係呢度我講掃雪個掃啦，去到副歌再後邊咧就係吐啦，係吐出嚟個吐，唔係我唔係我即係話俾你知對呢個對照嚟嘅啫，係。但係你而家講緊上邊，我而家講呢度，我要講埋嘅，係咪佢一個對照嚟嘅咁樣？咁而家呢首先第一段副歌佢講緊嘅係成名同寂寞盡力掃，留言同辯論落力掃，係啦，咁台前同幕後合力掃啦，即中間佢用得幾好嘅就係我成名同寂寞，我成名同寂寞一個好對立嘅嚟㗎嘛，其實可以講好對立，亦都係半生嘅嘢嚟㗎嘛，即係其實好多時好多人或者好多歌手 artist 都會佢成名之後伴隨嘅時候，就係佢就會有比一個正常人更加有嘅多嘅寂寞咯，即係佢都係想話俾你知，其實你覺得我成名，但係我覺得我寂寞啊嘛。係啦，咁我都會好想盡力去，我用借呢首歌去盡量去話俾你知啊，掃嘅先係掃雪啦，係啊，控訴啦，係啊，咁你咁之前可以副歌第一段已經講嘅就係我以呢首歌幾百隻字，希望呢首歌有幾百隻字俾個力量我去訴說俾你聽，去話俾你知我呢啲成名同寂寞啦，係啦，咁你跟住去留言同埋嗰啲辯論啦，即係佢都會講緊去面對緊嘅嘢就係好多人嘅留言。話俾佢知嘅嘢啦，甚至好多人去辯論，我覺得姜濤好，我覺得姜濤唔好，我覺得呢首歌好，我覺得呢首歌唔好，係啦，跟住佢有趣個嘅和音嘅就係反攻啦，幾百厭嘅，我覺得個位，即係佢有好多，即係嗰個和音係幾神來之筆，就係你遇到留言同辯論，我反攻咁樣，我覺得幾得意啊，對我嚟講，跟住就係台前同幕後合力掃啦，佢亦都係話俾你知其實。我唔係一個獨立 only 嘅人嚟嘅，其實我除咗我係作為台前嘅人，其實我都有好多幕後嘅人，我哋一齊去成就一啲嘢。即好多時候佢點講咧？我幾中意佢呢個 concept 就係佢知道自己並唔係所有嘢靠佢自己。係啦，我喺台前嘅時候，其實我有好多幕後或者其他台前嘅人一齊陪我去做呢樣嘢。我有呢個成就或者名利係歸功於所有人嘅。你可以用呢個 concept 去講。我自己嘅睇法就係其實係台前和幕後合力掃，唔係講緊啲合後，唔係講緊幕後去協助佢掃啊，而係幕後都有幕後嘅嘢可以掃。係都係兩個都有。所以所以兩個 concept， 我覺得都我唔係話協助去掃，而係我會覺得幾個位嘅，即係你講嗰樣嘢我都同意。即係其實我哋台前幕後我都有好多嘢可以去控訴或者去講俾大家知。其實掃啲都可以係一個純粹係一個表達嚟嘅啫。表達咯，即係應該咁講咯。其實就係話呢一段我會覺得係想講嘅就係其實我哋或者我人生經過呢個階段，其實就係我將首歌分3段，中間開始我要去反抗，要去反擊嘅嗰個位啊嘛，即係我由最初逃避，我唔去面對，去抗拒面對，而家到我肯我去講俾你知，呢個係一個階段嚟嘅，係啊，而家佢講緊呢個階段，係啊，我個階段就係我而家我會經歷呢個階段，我都係嘅，其實即係當我睇呢首歌嘅時候，我好深感受就係我遇到，因為可能真係做 YouTube 之後，你會遇到比一個正常人多嘅一啲唔同嘅聲音，即係我哋做 YouTube 之前係冇咁多人同你講咁多嘢噶嘛，即係除咗你阿媽話我唔飲湯之外，其實我人生都冇乜人同我控訴啲咩噶嘛，即係唔會有人話我呢樣話我嗰樣噶嘛，咁但係而家你會發現有好多噶，而有好多係你想象唔到嘅嘢嘅，即係你有好多你伴隨住你嘅每個行為，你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唔同嘅聲音去同你講好多好多唔同嘅嘢。係，咁但係呢一段某程度上講就係
俾最初俾好多壓力我，即係頭先第一段講啦，俾好多壓力我，俾好多嘢嘅時候我去逃避啦。但係而家我話俾你知，其實我都有好多嘢可想反抗反擊，或者我有好多嘢想話翻俾你知咁樣啦，係啦。咁掃到那落葉落盡尚在掃呢樣嘢係我覺得係幾無力感嘅。你諗下我用佢呢一個開始個掃就係用掃地個掃啦，我掃到嗰啲葉都冇晒啦，我都仲要繼續掃咯，跟住就係繼續掃啦，要命掃潔白到來生無業報啦，即係某程度你講先。某程度上，我覺得呢一抽嘢，即係由掃到落葉落盡尚在掃去到來生無業報呢一段，我覺得係一個幾重要嘅點嚟嘅，即係你要理解一樣嘢，就係無論你講啲乜嘢嘢，都會有一班人其實係無論如何都唔會去理解到你嘅嘢咯，即係唔係你，即係你就即係掃到落葉落盡啊！你都仲喺度掃緊，但係你點掃其實都係，其實你已經可以講嘅已經講晒咯，你已經可以做嘅已經做晒噶啦。其實我最初係你咁諗嘅，係啊，跟住我後尾咧，後尾嘅意思都係今朝，我今朝瞓醒突然間再聽嘅時候，我有另一個體會係點咧？我會覺得嘅係嗰個 moment 係呢一句係某程度上可以反映。即係因為我今朝睇嘅時候，我係將佢套用翻我自己身上。我去諗翻我自己經歷嘅咁多人生咁多嘢嘅時候，我會有曾經過呢個階段嘅，即係我掃到落葉即係掃到那落葉落盡尚在掃啊嘛。即係理論上我已經冇晒噶啦嘛，但我繼續掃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已經歇斯底里，即係我係俾其他嘅外力追擊或者逼迫到我已經。我淨係想不停揈，即係我唔知你明唔明嗰個意識形態，即係個狀態就係其實啲人冇整緊你㗎，但係你係不停喺度揈，唔得，即係嗰種歇斯底里嘅狀態。係啊，而呢樣嘢係好可悲嘅。我咪就係講緊佢係呢一個，即係你控制唔到。我當初解釋，我咁可能我 get 錯先。我當初諗嘅時候咧，我係覺得啲人咧數到冇嘢數都繼續數。唔係啊！我講緊自己啊！我作為被話嗰個人，我盡力去解釋，我盡力去講，盡力去申明諸如此類任何嘢。但係我發覺已經講到其實已經唔係為咗個目標，唔係為咗個目的㗎啦。因為我當初咧喺我今朝之前，我最初有曾經有一個理解係講緊啲人啊喺度話我呢樣，話你呢樣，話你嗰樣，其實都冇嘢可以話啦，你都唔乸出現，即係我譬如我呢排都唔出現㗎啦，即係所以所謂我呢排冇新嘅嘢俾你，你都可以繼續揾啲嘢話係啦。因為點解我最初會咁理解咧？就係下邊要命數潔白到來生無業報啊嘛。即係我唔知你明唔明呢度？你講晒先。嗱呢幾句點解咧？命數潔白到來生無業報，咩嘢會無業報咧？就係你冇任何業咯。係啊，即係佛家某程度上講嘅嘢就係邊套戲咧？萬般帶不走，唯有業隨身，就係講其實你人在世，你每做一樣嘢都會產生業呢樣嘢。業力呢樣嘢就係隨住你嘅投胎輪迴轉世到佢都會跟住你嘅。係啊，唯有業隨身嘅業係呢個業啊，唔係冤業嘅業，係啊係作業嘅業啊，即係暑期作業嘅業係啦。咁呢樣嘢係幾冇可能嘅。即係某程度上喺我理解嘅佛學上咧，係都幾難去做到，就係你無業報呢樣嘢嘅。係啊，因為你行一步，你食一粒飯，你食一啖飯，或者你做任何嘢都會產生業呢樣嘢。咁而呢樣嘢就係究竟要點啊？即係我係咪要我即係個人生去到我冇嘢可以有報有因果報因緣業報啊！所以點解 that's why 我就係覺得係從自己出發而唔係人哋掃來。所以當初我嘅理解就係你哋繼續講我係咪要我你即係我將我最初理解有啲唔同嘅就係你哋不停喺度數我啦，因為我最初會覺得掃到那落葉盡數，即係我已經冇嘢俾你，都冇嘢做任何嘢啦，我已經唔做任何，你係咪要我連呼吸都唔呼吸啊？點咁樣咯？咁但係當我今朝睇嘅時候，就會再喺自身嘅角度出發，就同翻你嗰個差唔多嘅，就係我覺得究竟係好似自己想為自己掃走一啲罪孽也好，或者一啲即係究竟你哋想我清潔自己到幾乾淨咧？係所謂嘅係啦，嗰個 concept 上。但係因為即係可能真係小黑嘅背景啦，同埋即係我呢一刻咧，我去睇呢首歌咧，去到呢一刻咧，我會去諗嘅，我諗起一個佛偈啊，
六祖慧能曾經有一個佛偈叫做菩提本無樹，明鏡亦非台，本來無一物，何處惹塵埃。係啦，即係某程度上，因為佢呢個再上咧，其實有另一個 version 嘅，就係佢另一個師兄定唔知師弟講嘅就係我唔記得咗頭嗰幾句啦，即係咩時時勤拂拭，莫使惹塵埃咁樣，我淨係尾兩句我記得。咁就係講即係佢後尾六祖慧能講嘅就係其實菩提唔係樹啦，明鏡都唔係一個台嚟嘅，係啦。咁本來就冇呢樣嘢啦，其實你點會有自尋煩惱？即係你係自尋煩惱杞人憂天啦。某程度上佢係好回應到，即係我覺得我點解會諗起咧？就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我睇完呢首，我覺得嗱，我睇呢個歌，聽呢首歌，了解呢個歌詞嘅時候，我覺得呢樣嘢無論係姜濤對呢個世界控訴也好，定係小黑都想對呢個係控訴都好，其實用翻佢哋用緊嘅語言咧，就我可以用翻呢句佛偈去同佢講啦。其實有啲嘢，你所謂其他人嗰個指罵啦，其他人嗰啲咁嘅挑剔啦，其實根本你會覺得好困擾，但係其實你啲嘢根本唔係需要咁 care 嘅，或者你嗰樣嘢唔係一樣你可以清理到嘅嘢嚟嘅。呢個係佢自己之後嘅覺悟啦，你要咁所以呢個位係我覺得呢種好似發脾氣去反抗啊！即係呢首歌去到呢個位就係我由好好抗拒去面對去逃避你啦，到我而家唔得啦，我要去反擊啦，我要去反抗啦。而呢個佢好描繪到呢個階段嘅，佢冇嬌喬扭令，佢都冇去掩飾，佢冇一個去包裝就係我係乖乖仔啊，我唔會反抗嘅，唔會去話俾你知我係反抗。跟住就係看鏡裏設有線報，係啦，咁啊識穿啦，再對抗依然徒勞兜圈，我看到心靈藏藍圖啦，係啦。嗱，開始就係佢呢首某程度上呢首歌係好即係用鏡嚟做一個其中一個最色力場嘅一個物件啦，係一塊鏡啦。咁另外頭先我會用六祖慧能啲咁虛幻嘅嘢講咧，就係中間第二句講啦，明鏡亦非台啊。其實佢唔係一個實物嚟噶嘛，即係看鏡呢樣嘢。我唔而家佢唔係好表象地話我望到塊鏡有線報啊嘛，係啦，係啊，我係望緊我自己。有啲分析嘅人去講咧，就係會牽涉到一啲佛學啲嘅語言啦，就叫做因陀羅網啊。因陀羅網就係講少少啦，即係你一定唔知係咩啊。因陀羅網就係總之佛教故事或者係啲即係印度教又好乜都嘅故事，就係帝釋天嗰間房嗰個地方有一個網嘅，咁就叫因陀羅網。咁就係咩？就係每一個網，你網與網即係線與線之間有個結噶嘛。佢個結咧就係一啲寶珠、一啲珍珠嚟嘅。係啦，咁因陀羅網就係你就好似好多塊鏡啦。你企喺個網度，你就會每粒珠都會反映嘅。但係其實你得個人喺入邊嘅啫。但係你就反映咗成千上萬嘅自己，但係其實嗰啲都唔係你自己嚟嘅，嗰啲但係嗰啲同時就係你自己嚟嘅，係啦，咁某程度上就係講呢樣嘢，就係你有好多唔同嘅反應，你會見到所謂嘅鏡去反映照一啲嘢啦，咁呢個就係佢其中，我覺得佢開始呢首歌其中用鏡、中鏡或者佢最初去用呢個主題嘅一個原因啦，咁樣，係啦，咁你點樣理解呢度咧？我覺得就係佢意識到，即係佢開始意識到嗰個問題，其實係你冇辦法滿足到所有嘅人或者所有嘅意見。咁當你去到嗰啲位嘅時候，你就會諗啊，究竟我應該點做呢？或者究竟我應該點樣去，即係嗰種究竟應該點樣做，同你最開頭收住好多意見嘅時候嗰種，究竟我應該點樣去滿足唔同嘅意見，係兩種少少唔同嘅狀態嚟嘅。就一個你以為你滿足到呢一啲條件就係 OK， 第二個就係你發覺你根本冇可能滿足到晒所有條件噶嘛，咁變咗你就係要諗其他出口噶啦咁樣，而呢個我覺得就係嗰個揾緊出口嘅時候嘅途中咯。好似揾到個出口咁咯，係啊，途中咯。我呢個位我都仲覺得係途中嘅，即係因為佢呢一個位，佢其實佢某程度上都仲係揾緊，仲係點樣做呢？即係譬如可能係唔上 social network，可能係唔會去好接收好多意見，或者佢會揾方法去所謂嘅逃避嘅 moment 咯。我反而會覺得係即係。
即係當你收得太多意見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啊，我都做唔晒，咁所以不如我唔好收啲意見住啦。即係嗰個階段咯，我反而會覺得係啦。咁啊，其中一個位就我望住塊鏡，我好似睇到有線報咧，有出口啦，係啦，我好似睇到可以點樣去好似有好似我知點解 something 咁嘅嘢啦。但係下一句已經話俾你知啦，再對抗依然都係徒勞嘅。即呢個就係佢開始轉接去下一段啊。就係我由一開始我逃避去到我對抗，但我發現咧，其實我點樣去對抗都係冇用㗎喎，我喺度兜圈㗎啫喎，我喺度好似自己同自己，即係我點解好似點樣反擊或者點樣反抗都冇用嘅咧？我以為我係睇到點樣去去解決呢件事咧，但係原來唔係嘅喎，原來我對抗都冇用嘅喎，係啦。跟住佢後呢度下一句咧就係看到心靈藏藍圖啦，係我去理解咧就係我去發現原來我心入邊有一個藍圖，即係嗰啲藏寶圖或者一個規劃，去有一個 picture 話俾我知，我睇到好似我可以點樣做或者點樣解決啦，終於係啦。我去理解呢三句嘅，因為我覺得呢三句係幾簡短地去講講咗嗰個轉接嘅位嘅，係直接喺主歌頭呢三句已經講咗個轉接位咁樣，我唔知你同唔同意啦嚇。我頭先嗰個講咗大概嘅意思，大概啦嚇。咁跟住就係後邊就係我覺得主歌三其中一個幾緊要嘅 keyword 啊，緊急出口易看到啊，即係我睇到我呢個即係你咪感覺出，即係有啲似咧你去逃難。係啊，你跟住見到有個門有個綠色字寫住個出口咁樣，即係你會覺得你嗰種好似有救贖嘅感覺啊！我揾到個出口啦，係啦，即係有啲似佢 MV 咧，就係揾到個位，然之後去準備，即係揾到個縫合傷口嘅位又好，乜都好啦。即係呢個係其中第一個出口嚟嘅，即係佢由佢隧道啦，去到去天橋啦，去到去喺嗰個商場度俾人追殺啦，然之後佢有個傷口啊嘛，係而跟住佢去咗酒吧飲咗啖1664啊嘛，嗰64都係好出嘅嗰下，即係後尾知道係 sponsor 啦，最尾有寫，但係好正，即係佢唔突得嚟又好明顯嘅，係啦，咁啊跟住佢就我覺得呢個位有少少。係佢呢一個 MV 個階段嘅第一個緊急出口啦，就係我而家去療傷啦，即係去連佢個傷口啊，係啦咁啊緊急出口看到啊，如何難逃啦，再上社交平台疲勞啦，咁呢個真係好直白地講，就係佢面對緊嘢咯，就係佢玩 social media 或者佢點講？我覺得呢個位未去到面對自己嘅，其實呢個位係佢嘗試去開始嘅，唔係直頭未啊，未開始。呢個位係佢嘗試去 ignore 佢上面見到嘅，即係上面佢無論點樣做，但係都依然仲有繼續好多回應嘅時候嘅，佢嗰一個逃生出口啊，個逃生出口就係唔睇咯。你明唔明啊？逃生出口係唔睇啊？我覺得唔係嘅。咁你覺得係咩咧？我覺得係佢開始揾到個方向，因為你緊急出口嘛。你如果你嗰個方向就唔係緊急出口啦，佢就係一個出口啦，正式嘅出口啦。佢而家就係社交平台疲勞。如何能逃？佢都仲係想緊去逃嘅，佢都仲係想避緊嘅呢一個位。你可以咁講嘅，但係我覺得係嗰個方向咯。我覺得係個方向。而佢喺避緊嘅時候，先至回望翻自己10歲嗰個肥仔啊嘛。你喺嗰個，你可以係你喺嗰個好 blank 嘅 moment，你先至會去睇翻自己。你啱嘅，係啦，我其實我要翻去最開頭，我究竟為咗啲乜嘢而去做，為咗啲乜嘢而去活，咁樣先至係咩噶嘛？即係先至係啱嗰個 flow 噶嘛？啱嘅，都啱嘅，因為佢你呢個講法係啱嘅，係好啲添。係啊，咁就跟住就係才回望10歲舊時肥仔啊！呢一句咧就係喺小黑訪問度講，就係佢有趣地講就係我成首歌咧都係跟住阿姜嘅 briefing 寫嘅，除咗我自己加咗一句就係呢一句啦咁樣啦。係啊，我覺得緊要㗎，因為我覺得才回望10歲舊時肥仔呢一句都係其中一個我自己，我覺得我自己 personally， 我覺得續重要個緊急出口添。一定，因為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好具象地代表到你點樣去回望翻自己，尋找翻自我，你自己嘅初心係乜嘢嘢？但係因為我本身點解我同你理解啲唔同咧，就係因為我覺得係
我看到心靈藏藍圖嘅時候咧，就係、我開始好似 sense 到自己係咩事啦。然之後咧，我好似見到個緊急出口，但我逃走唔到。我如何難逃啊嘛。係啦，跟住我好似逃走唔到。跟住我睇社交媒體嘅時候咧，我都係離唔開呢樣嘢咯。跟住我驚覺，其實原來我呢個緊急出口後邊嘅就係我諗翻我細個10歲嘅時候，即係我係咁理解成嚿嘢。因為我覺得我同你有啲唔同嘅就係，我覺得緊急出口係一個方向嚟嘅，即係某程度上。佢一路都冇出口，而家有個緊急出口。OK，佢行到咁嘅出口咧，佢都仲係未有好清晰究竟點樣走，因為黑，即係可能都仲好黑啊，或者深揈啦。而跟住喺個緊急出口入邊，佢就揾到原來我去回想翻我10歲嘅時候，肥仔嘅時候咧，我先知原來我要翻我細個嘅時候諗翻我經歷嘅嘢。係啊，咁尋回一條即係如何追尋何時欺凌何時才尋回一個門匙啦。某程度上係講緊嘅就係原來我源於好多係因為我細個經歷嘅嘢而我產生嘅一啲自卑嘅感覺又好，或者一啲我好 mindset 嘅嘢咯，即係我性格咯。呢樣嘢係好符合頭先譬如講嗰啲咩鏡像階段啊或者心靈嗰啲嘢，就係你好多時你嘅性格係源於你小朋友啊嘛。係絕對。或者你細個經歷過嘅一啲嘢係會好影響到你啊嘛。而其實呢樣嘢好似每個人都知嘅。但係你會發現咧，原來當你就算知道你都唔你當你大個咗成長有啲狀況嘅時候，你冇諗過原來係即係每個人都好似知，一個人嘅性格咧同細個好大影響嘅，個個都好識講啦，係咪？咁但係當你發生喺自己身上嘅時候，你就唔會意識到嘅。而家佢就係演繹緊呢個意識嘅過程俾你嘅，係啊，就係當所以我點解會覺得就係我會傾向頭先我個講法，就係搞出口係佢開始佢嗰個叫我心入邊睇到個心靈有個藍圖，我知道嗰個問題喺我心靈入邊會揾到啊！我因為咁講，我去看鏡對刺有線報，就係我喺外一啲唔係本我而係一啲他人嘅時候。即係我睇其他人或者睇其他事件嘅時候反映嘅嘢，我以為我揾到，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原來我發現我喺心靈入邊，我問題出自喺我度，或者我解鈴還須繫鈴人，就係我可能我嗰個出口係我自己心入邊。跟住所以我會而家減出口就係我好似睇到個減出口啦，我好似揾到個原因啦。但係點解我走唔到嘅咧？點解我走幾都走唔到咧？我跟住我喺社交平台度，我覺得好攰啊，好成日都好多聲音點嘅時候，跟住我先發現我細個嗰樣嘢就係我嗰個門口啦。即係原來我嗰個減出口真正嗰個門口就係我小朋友經歷過嘢咯。而呢樣嘢係好赤裸嘅。係啊，我自己就覺得係啦，即係我覺得呢個位唔係差好遠嘅。總之就係喺呢一個 moment，我會覺得我自己 personal 就會覺得係有一啲位係要自己沉寂一下先至揾到啦。咁whatever可能大家經歷唔同，所以嗰個想法可能有少少唔同啦。不過我重點都係佢去望翻以前嘅自己嘅時候，去揾到一個一個叫做一個方向咯。我會話嗰個方向就係點樣去真真正正去面對，即係之後嚟緊講嘅就係真真正正點樣去面對唔同嘅聲音，或者嗰個聲音其實係咪真係即係個壓力係咪真係源自於個聲音呢？咁樣係啊，咁係啦，好。咁跟住就係副歌啦，即係第二段副歌啦，就係解開傷口細意探視，領我頓唔盡用力吐啦。咁個吐就係用吐納嗰個吐啦，即係嘔吐個吐啦。係吐好難明嘅吐納。唔係，我冇諗過用吐納呢個字啫。因為我覺得嘔吐好似太 negative。我明嘅，你講咩？吐納好似 positive 啫。係啊，咁呢個咧就係我覺得真正去到係佢。去自我接納啦，係啦，即係我解開我個傷口啊嘛，我去睇啊嘛，咁而佢個 MV 都有個呢一幕嘅，就係去縫自己傷啦，喺醫院度係啊，縫自己個傷口啦。我覺得幾中意佢 MV 呢啲拍攝嘅手法嘅，即係因為都血腥嘅，即係佢有好多好似好血腥暴力嘅美學喺入邊，我覺得幾冇偶像包袱嘅。係啊，即係當然啦，因為 sorry，當然啦，喺 fans 眼中，佢就算成身血都好乸靚仔嘅，係爽嘅，即係你會覺得啊，原來呢個 MV 我好欣賞嘅就係佢有佢用一個圖像、一個影像嘅表現多呢首歌詞，而係同歌詞有少少
唔係 exactly， 但係又關事，但係佢有啲補完咗嗰首歌或者豐富咗首歌嘅個歌詞，好似多咗一個，好似多咗一層叫做表象啲嘅，具象啲應該係叫。我唔會用具象嚟形容啊，因為表象係再表面啲。係，我就係覺得真，因為我覺得唔係，你聽我講晒點解先？因為你嗰個解開傷口，即係點講咧？你嗰個你歌詞入邊嘅縫傷口係縫內心嘅傷口啊嘛。我明嗰個表，我哋個表意思係我外在嘅因素。係啦。而嗰個傷口真係一個外在，你唔係用層次嘅表象，而係你外內嘅表象。講清楚啫，會唔會嘅陣間？所以我咪講。係咁啊，跟住另外令我頓盡力吐啦，就開始係呢個係你會發現佢係要吐呢啲嘢出嚟嘅，即係佢開始係我訴之前係控訴，係一啲好有怒火或者好有嗰種不甘，點解嗰種 why tell me why 點解我要去控訴嗰種憤怒喺度嘅，但係而家唔係，佢係吐咧，佢我理解咧係佢只不過係將嗰樣嘢宣泄出嚟，話講即係叫做排出嚟啊。係啦，即係我將我一啲負能量排出嚟啦，我將我一啲去蕪存菁，將一啲唔需要嘅嘢，嗰啲污垢排出嚟啦，咁樣就開始或者叫做即係佢冇咁，我覺得吐冇數咁攻擊性啦，或者咁講係啦，咁跟住就講懷疑同懦弱盡力吐啦，靈魂同內臟落力吐啦，童年同現在合力吐啦，而畫面都喺度吐啦。個畫面有嘔噶，都睇翻先，有噶，真係有噶，我記得噶。我仲喺度諗緊，唔通佢嗰個吐係飲酒飲到湯個吐？飲酒呢個位啊嘛，飲酒嗰個所謂幾型嘅。講真，又要斬下咁樣，跟住見到俾人追，跟住即係飲酒呢個階段就係佢俾人追啦。咁啊，第二次驚醒，即係咪叫第二次咧？都叫仲要變瀑布添。係啦，咁你諗下第一下，我覺得我好新力場記得兩個位係佢用即由突然間驚醒嚟做一個轉接嘅，即係一開始啦，喺個隧道度醒啦，跟住咧佢呢一次驚醒咧就係喺嗰個點樣形容嗰個地方？歌劇廳演奏廳即係之類嘅，仲一個。即係跳舞嗰個位，後面跳舞個位啦，因為歌劇廳嗰個位啦，係咪？咁呢個係第二次驚醒啦，咁樣。咁佢咁吐到那幻象破滅啦，尚在吐啦，繼續吐變瀑布，浸沒到才知根本我是徒啦。我諗咗好耐嘅呢即係諗咗好耐，我究竟我最中意其中一首一句歌詞係咩咧？我最後咧，我覺得呢一段最尾嗰句才知根本我是徒啊。呢個係我覺得呢首歌入邊我最中意一句歌詞，其中一個原因係佢個意思啦嚇，即係當佢之前講咧，就係我懷疑同懦弱我都照吐晒出嚟啦，我靈魂同內臟都嘔埋俾你啦，我童年同現在都一齊嘔啊，所有嘢都去無全清嘔晒出嚟啊，吐到嗰個幻象破滅我都再嘔到盡啊，係啦，到我所有嘢浸住我自己嘅時候，我先發現其實我咪就係我咯。係啦，即係呢樣嘢係嗰種，我唔知你人生有冇經歷過呢樣嘢，即係我好我早幾年我都有，即係我覺得每個人都可能有嘅，我覺得就係咁，可能每個人都會有曾經懷疑自己或者一個你內在同自己，即係你同自己對話，你去諗好多困擾嘅時候，你到有一個位你驚醒嗰下，咁啊才知根本我是徒，其中一個原因啦，當然啦，佢個諧音幾有趣嘅，我覺得有趣嘅就係我是徒究竟個圖係，因為我當初喺度諗啦，佢係意識到佢自己一路逃避緊啦，定係佢真係想講我是徒？唔係，我覺得兩樣嘢嘅。係啦，我覺得係所以我係諗，我覺得有趣啊呢個位，係好正嘅。即係如果有一日我哋有機會訪問小黑，我會想問呢個問題嘅。因為喺資料搜集嘅時候咧，或者呢一個位咧，我都諗起一首歌啊。係啊，資料搜集我係幾 surprise 㗎，即係因為我當日咧係聽呢首歌嘅時候，我突然間諗起一首歌，我就會聽啦。黃霑填詞嘅應該就一首歌叫《問我》啊。問我歡呼聲有幾多？問我歡呼聲有幾多？問我悲哭聲有幾多？係。咁其中有一句咧，我好中意啊！呢首歌嘅歌詞就係無論我有百般對或者千般錯，全心去承受結果咁樣啦。係，跟住最後就係講一聲我係我啊嘛。係啦，某程度上，我覺得呢首歌係一首即係再用第二個角度去講嘅一首問我咯。即係兩首歌係差唔多嘅，就係一啲自我嘅對話、自我嘅否白。而呢首歌係用緊，即係而家呢首鏡中鏡係用緊姜濤成名，
之後承受嘅壓力，去到佢中間，甚至去到不勝負荷嘅嗰個位置，去到去表即係用佢呢個成個故事去講嘅一種文我。而當然黃霑嗰個係灑脫好多嘅。因為佢有啲笑傲江湖嘅感覺噶嘛，即係唔知我談笑風生咁。係一諗到黃霑就諗起笑傲江湖嘅，初學一聲笑咁樣嗰個感覺嘅，即係佢嗰種豁達啲嘅。但係呢個鏡中鏡，我會覺得係一種好赤裸嘅自我審視。一個靈魂拷問啊，即係去面對自己。我諗係個性格唔同引致咗。一來，我冇優劣嘅，係兩手都正嘅，兩手都正嘅。咁兩手都正嘅，咁更何況鏡中鏡係我覺得再 modern 啲嘅。係啊，咁而呢個位就係我呢一句係我最中意嘅。即係成首歌，如果你俾我揀成首歌嘅最中意嘅歌詞，我會係呢個咯。咁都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翻成首歌你最中意嘅歌詞。歌詞方面去到而家最後一段啦，咁就係最尾嗰一段啦，係啦，咁就歌詞係最後噶啦嘛，係。好。係咁你 MV 咧就應該，如果你講分幾個階段咧，就係中間嗰段去縫合自己，然之後就係。對唔住，我想補多兩句先，即係頭先你講根本我是圖嗰度，點解因為頭先我話係同一時間存在嗰兩樣嘢，即係圖才知根本我是圖個逃避個圖同埋姜濤個圖，因為某程度上你嗰一個 moment 就係你要有嗰個自我意識。你發現到其實好多令到自己擔憂或者令到自己逃避嗰樣嘢，就係正正就係因為自己造成嘅。咁所以即係譬如好似就引用翻你而家呢一段時間呢一個講呢一個歌嗰件事嗰個時間，就係你某程度上就係因為你逃避緊要做呢一個 project。或者逃避緊點樣去講呢件事嘅時候，而當你意識到自己應該要做，或者你知道點樣去做嘅時候，你就發現到前面其實都係逃避咯，嗰啲藉口。係。咁所以係同時存在。我唔係，首先我同意同時存在。唔係我唔係話你唔同意，我純粹講俾你。唔係我驚啲人唔會係。跟住後邊啊結局啦，咁就係結局尾段咧，就係誰獨對鏡中空虛啦，誰迷惑鏡影作誰啊？即係呢啲係問句嘢嚟嘅啦。究竟係邊個係邊個？即係邊個？望住塊鏡好孤單，即係邊個係好空虛、好寂寞、好孤單啊？究竟係乜嘢？迷惑鏡影作誰啦？咁你跟住後邊就係一鏡在前嘅恐懼，一鏡後圍嘅眼淚咧。你點理解呢兩句啊？呢幾句我係有啲唔係太咩嘅點？嗱，我講咗我理解睇。睇下你會唔會認同，或者你有啲咩諗法啦？一鏡在前嘅恐懼，一鏡後圍嘅眼淚，對我嚟講嘅理解就係兩塊鏡，即係後邊都有講雙鏡對疊噶嘛，兩塊鏡嚟嘅。咁前同後啦，前嘅意思係一個你望住前邊未來未知嘅嘢嘅恐懼，你唔會知你望住嗰塊鏡，你所謂嘅未來，你會面對啲乜嘢？你驚咯，你唔驚，你會驚你之後會點咯？你會驚你之後會發生再有啲咩事啊，或者點樣去做啦？咁一鏡後圍嘅眼淚對我嚟講就係過去嘅嘢啦。係啦，我一啲後悔嗰啲，或者我可能眼淚一啲辛酸啦，一啲我覺得我好遺憾嘅嘢啦，一啲過咗去嘅嘢啦，對我嚟講係咁嘅，係啦。咁而呢兩樣嘢，即係所謂嘅過去同未來同過去兩塊鏡對疊嘅時候，佢會發現會衍生咗，即係當我困住喺呢樣嘢嘅時候，我就會佢無限敵對，即係你因為就係講緊嗰個因陀羅網嗰個 concept 啊嘛，或者係嗰啲即係你會細個玩嗰啲迷宮鏡迷宮嗰啲咧，就係你企埋去之後，你有千千萬萬個自己，你會發現你可能你貌似好似見到好多個千千萬萬嘅自己嘅時候，發現其實全部都唔係你，但係全部都係你。而你最後咪就係所有嘢都係我咯，所有恐懼，所有唔同具象嘅，即係唔同表現嘅嘢，或者我去懼怕嘢，我遺憾嘅嘢，我一啲唔同嘅聲音，我不停去同自己即係對話嘅聲音，所有嘢都係你自己。某程度上，我覺得呢個位先係再去解釋翻對上副歌尾嗰段，才知根本我是圖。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位就係去解釋，其實我由始至終，我鏡中鏡想講嘅就係我去面對好多聲音，我好似有好多人去追罵自己點，因為我覺得 MV 係再具表，即係用你個講法表象啲去表達呢樣嘢，
就係佢 MV 嘅時候咧，就係去到呢段咧，即係去到MV 尾段咧，其實就係尾應該最尾結局之前嗰段咧，就係佢喺個歌劇廳度跳舞啊嘛。有12個 dancer， 我數過應該12個 dancer 嘅。咁12個 dancer 喺度跳啦。然之後咧喺嗰個台觀眾台有一個戴住帽遮住樣嘅人指揮啊嘛。咁呢個成隻舞嘅狀態咧，首先開始入嘅時候咧，佢由最初嘅音樂係一啲好重 beat 嘅嘢啦，即係我會跟住去到嗰個位咧係有少少 opera feel 噶嘛，即係你甚至頭嗰幾句尾度你聽到有嗰啲咁嘅嗰啲聲啦，咁而個音樂都好唔同啦，咁而咧我都覺得個音樂幾熟嘅，咁後尾我就揾到咧，應該就係陳第一次叫我驚我記錯名啊！陳光榮係啦，陳光榮咧喺無間道喺無間道入邊咧講阿劉德華嗰啲我就係揀咗好人其中一個插曲。我揀做個好人，好人係好快啊嘛！我揀做個好人嗰個插曲嗰個音樂，其實係同佢嗰個位嗰個音樂旋律係好似嘅，係啦。咁因為你一聽到個音樂，你就好似聯想到，哇！你好似四面楚歌 ，yes， 係啦，周圍十面埋伏嗰個感覺，你嗰個音樂嗰個感覺係俾到你嘅，就係你覺得哇，好似全部都係間諜，全部都係臥底，全部都係望緊自己關注嘅一件時候，其實同嗰個舞好似嘅。而點解我會話呢一個舞成套戲呢個舞咧，甚至去到即係佢呢首歌佢個舞嘅編排佢。我會 kind of 唔會單純稱呼係一個舞蹈，而係一個形體嘅表演咧。就因為你去到後續嘅一啲 live 咧，你都會見到佢有啲動作嘅。其中一 part 咧喺 live 度都會有嘅，就係佢企喺前邊，後邊有10幾個 dancer 嘅時候，會有個動作，譬如係講一鏡在前嘅恐懼係一鏡在前嘅恐懼係咁樣，個動作係咁樣恐懼嘅。咁而一鏡後圍嘅眼淚就係咁樣，個動作係咁樣嘅。而其實你會發現佢唔係一啲純粹跟拍子跟 step 嘅舞步，而係佢要嘗試有一啲去理解首歌，再嘗試表現出嚟嘅一啲動作。咁而呢樣係我覺得好特別嘅地方嚟嘅，有少少偏向現代舞少少嘅感覺。係啊，我係好中意嘅。我自己有個 FFD 嘅想法啦，即係呢個純粹我個人 FF 嘅啫。即係我自己會覺得嘅就係佢好 respect 行內人用唔同嘅方式去，即係唔好話行內嘅，即係任何人用唔同嘅方式去表達自己想表達嘅嘢。無論你係講緊用緊音樂本身、樂器本身，即係音符本身冇任何歌詞嘅音樂本身啦，歌詞本身啦。跳舞嘅舞蹈本身啦，各自都係可以獨立成為到同一個故事嘅嘢嚟嘅。而又或者 MV 都係佢自己嘅一個故事，即係佢哋各自獨立都係能夠成為呢一個故事，都可以表達到呢個故事。而佢哋融合埋一齊嗰下，即係我覺得係唔係邊個就邊個咯，而係大家。都係去嘗試去用佢哋自己方法去講呢個故事咯，呢個係我自己 FF 啫嚇。當我 FF 啦，另外我會覺得某程度上就係因為佢冇一個既定嘅框架，即係佢唔係5歲開始學 jazz 咁樣，唔係5歲開始學吉他，唔係5歲開始學locking 咁樣，所以佢唔會有一個佢咧就係學咗好多年呢樣嘢啦，然之後咧佢就會用呢樣嘢表達啦。反而正正就係因為呢種未知性，所以佢會有出現有咁有趣嘅碰撞咯。都係，即係佢可能會會出現到就係你諗下呢首歌。其實當然啦，首歌我覺得即係除咗佢之外，你都真係好大功勞係 Gareth Tom 啦、小黑啦、L Chan 啊、Y 少啊、所有人太歲好時啊，所有人啦，係啊，因為就係頭先所講嘅就係一開始嗰啲好我相對會比較傾向喺 K-pop 見到多啲嘅一啲 melody 啦，去到一個純音樂嘅。即係 MV 就係跳舞啦，嗰首歌就係一個其實純音樂啦，一個純音樂去到最尾就係一個套用翻一個愛沙尼亞作曲家嘅嗰12個音啦。呢一個咁樣嘅組合本身已經唔係一樣咁容易見到嘅事啦。因為我會覺得係一個幾大膽嘅嘗試嚟嘅。而其實呢個大膽嘅嘗試係出現喺一個
當刻係非常當紅嘅一個歌手，一個流量好高嘅歌手度啦。而呢一個係冒險嘅，因為你唔會知道受眾係咪真係 buy 呢啲嘢嘅。所有歌手都話俾你知 K 歌係最穩陣嘅王道，係啊，而佢選擇行呢個，佢行自己一個佢想做咁樣，所謂自我開解。呢首歌真正係佢其中一個自我開解，即係佢上咗一首歌，佢自我開解佢自己，亦都開解佢身邊所有人。所以呢係我覺得首歌嘅魅力喺呢個位，係啦，跟住我哋就跟住就真係再嚟料咯喎，冇後面嚟料冇咁多嘢噶，後面嚟料冇咁多嘢咩？真係咩？唔知啊，後面嚟料唔係仲多嘢咩？你講先。當時啦嚇，當時1月1嗰件事，好多人會覺得呢一件事會令到佢好辛苦，或者可能係有好多嘢失去咗，諸如此類。而好老實地，我有睇翻佢團 con 彩蛋嘅時候嗰個表演，即係我覺得佢講得好好嘅，就係佢可能作呢隻歌嘅時候，佢即係表面上理解或者有呢個方向做呢一件事啦，所謂嘅叫做面對自己或者面對 something，但係可能就係真係去到再發生咗一件事，然後再重新去行一次呢一個 process， 跟住真係再深層次啲地去做到呢一件事咯。而呢一件事係喺作咗呢隻歌之後發生嘅事，你就會覺得哇，好巧合啊，好係，因為嗱，即係用我自己嘅講法啦，就係你呢首歌出現啦，然之後去到係佢1月1。因為1月1大家眾所周知係咩事啦，就係佢攞即係鏡中鏡攞咗獎啦，然之後佢因為嗰個情緒也好，定係佢心入邊想有嘅一個表演方式都好咧，佢就我會形容為佢唔係好拿捏到佢 exactly 想要嘅嗰個力。咁當然面對嘅聲音就好多啦，因為嗱，某程度上佢1月1呢樣嘢，去到頭先你所講團 con 嗰個再演繹多一次咧。好似就係 exactly 經歷緊鏡中鏡呢一樣嘢，就係嗰個中間，佢只係講一句我幾欣賞嘅，就係到我表演嘅時候，我會好主觀，但係我表演完之後，我就會好客觀去睇翻自己。咁我幾欣賞嘅，因為我會覺得每一樣嘢發生都係你成長嘅養分嚟嘅，而呢一件事啦，1月1呢件事啦，即係我或者咁講啦，我用盡力數去形容啦。總之盡力數呢件事咧，係對佢嚟講係佢人生，我覺得一個成長嘅養分嚟嘅。因為去到你見到1月之後團 con 嘅時候，你就會知啊，呢樣真係養分啦。佢選擇呢樣嘢，呢個係必然要面對嘅課題。你拿捏得好，嗰個就係個好嘅表現啦。你拿捏得唔好嘅時候，相應就會好兩極化嘅評論啦。而正1月1呢個盡力數呢一樣嘢就係反映咗 fans 一定唔覺得好大問題嘅，老實講，係啦，尤其是對同埋老實，即係我唔係 fans，我了解佢，我都唔覺得好大問題嘅，其實，因為我真係覺得，一個表演其中一次表演啫嘛，你嘅精神狀態或者你嘅心理狀態，你有壓力或者你嗰個位你好想用呢個方式嘗試去表達係冇問題嘅，咁其次嘅係。我會覺得頭先你好似我同你一樣啊，其實真係因為彩蛋係啦，咁而彩蛋我冇記錯，彩蛋嗰日好似係2月2，我老婆就係為咗同我整戒指而冇去睇呢個彩蛋。係啊，我係人生有嗰一日贏咗嘅，喂，但係其實我老婆係遺憾嘅。係啦，即係佢會好想親眼見㗎嘛。咁但係呢個就係你明唔明啊？個天就係咁啦。係啦，但係老實講，雖然我哋冇親眼喺入邊睇呢樣嘢，係遺憾嘅。但係其實老實講，我會覺得我開心佢嗰日咁樣。冇錯，你其實話嗰個表演好完善，唔係啊？佢自己嗰度出嚟跳，你冇 dancer 嘅。你因為你有睇過呢個 MV，你有睇過呢個dance version， 你就知呢隻舞唔可能係一個人跳嘅本身。佢係一個群舞嚟嘅，佢係一個有好多意思 message， 有一啲肢體形體語言表現嘅一個群舞嚟嘅。團 con 嘅表演，佢係只係去對翻佢嗰個自我嘅審視，即係佢自我開解自己嘅一步嚟嘅。即係講緊鏡中鏡最尾嗰樣嘢，去自我去認同佢自己，自我去修復翻呢樣嘢，自我嗰一步咯，而去做到咯。係
佢做到啊！老實講，即係而我會覺得我明點解咁多人會中意呢首歌，或者咁多人會中意呢個靚仔啊！正正係因為佢係一個好赤裸嘅一塊鏡啊！佢就好似一塊鏡咁話俾你睇到佢自己啊！當你迷惘嘅時候，可以諗下究竟其實係應該用一個乜嘢態度去面對嗰個問題，即係究竟個問題係真係表面嘅問題，就係佢喺度揞我點點點，我要點點點做啊，同佢拗唔係咁樣啊，定係其實有一啲嘢係自己嘅一啲恐懼或者一啲內心嘅問題要面對呢，咁樣係，但係反而係其實有好多人就停留喺反抗嗰個階段 only 嘅。係啊，咁至於點解我成日都會話我排3大最中意嘅歌冇呢首歌呢？因為我覺得呢首歌太赤裸，即係對我嚟講係一塊鏡。因為我可能我真係理解過呢首歌啊嘛，咁所以我會覺得我唔係唔中意啊，其實我中意嘅，只不過你覺得佢講得好，不過佢逼緊你唔嗰種唔中意係嗰種反叛嚟嘅，係百厭反叛，我係唔認有少少害怕嗰種，我係啦，即係有少少啊，即係你覺得嗰個人睇穿你唔想同佢咁 friend 咁嘅感覺咯，少少咯，係啊，咁我諗姜濤都係因為經歷過鏡中鏡啦。即係經歷過1月1啦，去到後尾佢中間呢個過程對佢嚟講絕對係一個好大嘅養分。冇錯，好多人可能眼中會取笑會成，其實我成日都講嘅就係佢只係千萬次表演入邊其中一次，有咩好取笑呢？當然亦都我覺得唔後悔嘅，即係你問我，如果我係佢，我都未必會後悔落台去做呢個嘢，因為嗰刻佢需要啊，可能嗰一刻係佢需要。咁但係呢個亦都係佢要意識到嘅一個難題，就係因為佢呢個表演嘅風格或者佢想做歌嘅風格，所以佢必然會面對嘅就係點樣喺內心情感宣泄同埋表演中間拿捏一個平衡咯。咁我想知觀眾朋友如果聽到呢度嘅，你哋會覺得你哋而家係面對緊1、2定係3定係2.5？嗰個狀態咧，歡迎你哋都留言話俾我哋知啊！即係你覺得自己係邊個狀態咁樣？我自己覺得咧，我係經歷咗3嘅。因為點解咧？我以前係都幾介意其他人嘅聲音嘅，即係我唔係話同佢似啊澄清，但係佢經歷嘅嘢係我覺得我經歷過嘅，或者經歷咗嘅。原因係我都有好逃避嘅性格啦，係可能我都屬兔啦，因為。唔知關咩事，雖然咁我都會有反擊反駁嘅嘢嘅狀態嘅，但係咧我係摸一定知道有呢3個狀態咯，我係有自己同自己對話，面對自己嘅呢個狀態嘅，咁而我有好多嘢係我選擇嚟嘅，所以我唔後悔嘅。even譬如我哋 channel 呢段時間講嘅有啲嘢面對嘅好多嘢咧，我其實冇後悔過任何決定咁滯，因為我知道我嗰個決定必然承受一啲嘢嘅，就因為我對嗰種自我嘅理解或者了解，我亦都知道由始至終我要去面對或者嗰個一啲遇到困難嘅所有嘅嘢，嗰個所謂嘅敵人都係我自己嘅，其實冇人可以去攔住我嘅，即係或者叫阻撓我或者心平，而係我由始至終我要面對，要去學識面對或者學識對抗嘅係我自己噶嘛。即係我經歷咗呢個階段嘅，所以我覺得我自己係可以去到3，可能用咗4噶嘛，因為我唔知啦嚇。唔係，我覺得應該咁樣講，可能調翻轉就係唔同事係有少少唔同嘅嘢嚟嘅，所以可能呢一件事按呢一 type 嘅事，可能你已經 OK 咗1、2、3，但係可能另外一 type 嘅有機會嘅，又有一個新嘅1、2、3嚟，有機會嘅係。但係我自己覺得我係因為我好強烈嘅覺得我係曾經已經咁我都明你意思嘅。係啊，嗰樣嘢，而係我可以應該咁講，我係可以套用到呢個第3階段落去好多事上邊，去俾自己去接受同消化嘅。咁當然其實你問我譬如講歌呢一次都係嘅，其實我喂你阿 Sam 你又話你自己經歷到3，你點解會咁樣？因為我覺得逃避同埋對抗係必須經歷，所以我未喺呢首歌度經歷多一次。
即係我知我一定要講嘅，其實，我知啊，其實我仲要知啊，我冇逃避，即係我知我逃避唔到噶，但係我係覺得我係想親身經歷過呢個階段，而令我更加了解呢首歌，即係親身喺呢一次上面經歷呢樣嘢，咁而我會有更深嘅體會咯。所以我明白嗰種你有好多聲音、好多幻想。譬如我好驚，即係我明白套用落去身上就係佢可能佢出首歌會驚啲人講，佢做一啲嘢會驚人講，佢講一句嘢會驚人講，驚人睇法。好似我哋咁，我講一句我會驚人睇法點點點。其實由始至終好多嘢都係杞人憂天，或者好多嘢都係自己俾自己壓力咯。我知啊，咁但係當然都可以係事實，真係有人會咁樣話你。咁但係會發現其實你係咪真係好 care 其他人話你呢？其實好多時你最 care 係你自己點樣睇自己咯。呢個係我其實呢首歌最大嘅體會咯，而我覺得我好慶幸啦，即係講翻呢首歌就好慶幸我經歷咗呢個階段啦，我好慶幸我喺新咗呢個年代遇到一啲咁嘅作品，因為我唔係想神化佢，因為都係嗰句，其實呢首歌唔係就係姜濤一個可以做得到，即係你要有小黑，你要有 Gareth Tong，有好多人，而對我嚟講就係每一件事上邊可能有一啲 key man 係無可取代嘅。而正正喺呢首歌上面，佢哋呢幾位都係無可取代，即係是但換咗一個，其實個效果都未必係咁樣。所以其實我覺得就係呢個作品有趣嘅地方，亦都係我欣賞呢個小朋友嘅地方，就係佢都好，你見到佢係好感恩其他製作單位一齊去做呢個作品。雖然佢稱呼嗰個係佢自己個胎啦，係啦，咁但係其實你好明顯，其實佢真係擺自己好多血肉喺度㗎喎。佢甚至呢首歌係用佢自己親身示範一次俾你睇，係咪？咁而呢樣嘢正正係，我覺得係一個切入點，去俾其他人去嘗試了解呢一個人咯，即係呢一個 artist 呢個歌手係啊。因為原因係你會發現，即係當你除低你嘅 filter， 除低你嘅有色眼鏡，你去了解，你從呢首歌去了解佢嘅時候，你會發現其實嗰種純真，嗰種赤裸，嗰種無謂，嗰種人性化，即係佢係絕對表現到人性嘅軟弱啦，人性嘅嗰種無謂啦，同時嗰種自省啊，即係一件好完整嘅故事去嘗試作為其中一個倚傍去了解一個人，了解一個歌手，一個 artist， 一個作品。而佢好值得大家去用啲時間去聽、去睇、去思考咁樣咯。即係呢個係我對呢首歌嘅結論。係啦，咁樣。